都係一個傳統家庭嘅觀念啦，同埋一個女性主義嘅一個衝擊喺度啊。導演其實陳小娟咁，佢作為一個喺單親家庭長大啦，同埋又初為人母啊，咁所以呢個新手媽媽嘅故事其實都拍得幾寫實，好沉重。佢有啲自身嘅經歷擺入去。咁有啲咩例子？可能就嗰啲母乳餵哺啊，餵人奶啦，可以咁講啦，同埋乳腺炎啊呢啲其實都好 common 會見到啦。同埋佢母嬰健康院入邊見醫生嗰啲橋段啊，嗰啲 slide 嗰啲 scale 其實都幾寫實啊，即係 feel 到好用心做好多功課啊咁樣。女主角啊譚善佢做嘅淑貞啦，咁佢嗰個絕望咧其實係一層一層咁樣層層遞進嘅喎。咁由佢重回職場上面嗰個難題啦，堅持要想做翻自己，即係好似有用啲啦人，唔知啊。係啊，保留一個自己喺度啊，即係仲想 keep 翻自己中意做中意嘅嘢啊，佢可以維生啊，揾到錢啊咁樣啦。但係面對